Hello， 歡迎收睇 Finsight 頻道，我是郭超。今期咧想同大家講翻啲澳洲樓市啊。澳洲其實我好多年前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咁有個朋友嗰陣時佢就已經帶我睇樓噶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嚟過我啲 talk 嘅，都知道我喺澳洲之前都有啲投資啦。咁都係獲利嘅，同幾好嘅添。中意我哋內容嘅朋友可以撳個訂閱掣，同埋隔離嗰個鈴鐘，有片嘅時候會通知你噶啦。另外我哋仲有啲課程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撳下下面條 link 睇下邊啲課程會啱你。咁我自己本身講返我對澳洲嘅樓市點睇先啦，因為澳洲樓市嚟講呢，唔計2018年啦，都係一路升嘅。基本上嗰陣時就算係金融海嘯都係跌少少下，2008年嘅時候基本上由佢89年到91年嘅少少嘅經濟衰退，跌咗大概 10% 左右咧，之後就一支箭咁樣直線上升。澳洲佢有個好好嘅好處就係話地方大啦，資源多啦，亦都福利好啦。咁老實講，如果你話去嗰度住咧，適應到嗰個生活嘅話咧，其實都幾被形容為係天堂嚟嘅嚇，咁我自己就怕悶啦，咁啲地方就未必啱我啦。但如果你話講翻投資嚟講咧，如果你話講個樓市嘅話，投資最重要三樣嘢啦，第一就係話佢嘅用家，佢嘅消費力夠唔夠啦，經濟實唔 support 到啦，簡單嚟講。第二就係究竟有幾多投資者，外來嘅投資者攞錢入嚟嚇呢個地方嗰度買樓嘅。咁第三就係銀行啦，銀行配唔配合啦，兩樣都有，但係銀行唔借錢俾你係咪？好難先買到嘅咁樣，即係好似國內咁樣限貸嘅，或者甚至乎外地人唔借嘅，好似日本咁樣咁，都係死㗎啦。咁其實個市都唔會行得好快。咁巧過往嗰十幾二十年咧，呢三樣嘢都行得好好。第一就經濟慢慢上啦，礦產多啦，資源充足啦，嗰個地方基本上係冇咩天災啦。咁啊，啲人都幾 leisure 嘅，咁嗰邊嘅生活咧，其實都真係幾舒適嘅。咁所以慢慢佢上升嘅一個經濟動力咧，亦都係 support 到佢嘅人咧，嗰邊係越嚟越富足嘅。再加上早十零年嘅中國嘅資金，咁就瘋狂咁樣去世界各地嘅移民國家，因為最重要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話澳洲係一個歡迎移民嘅國家啦。你話早十零廿年就好容易移啦，咁而家都唔係難㗎。老實講，即係比起美國、比起加拿大嚟講，佢個門檻都相對係低嘅，咁亦都係叫一個西方嘅民主國家啦。咁亦都好受中國或者香港嘅移民歡迎啦。所以中國嘅資金咧係會帶嚟佢哋好大嘅動力，尤其是係挨住一啲大嘅學府，或者有啲出名少少嘅大學嘅附近啦，咁就會更加附近就唔優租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去嗰度買樓嚟租俾啲留學生，甚至乎係話我個仔過嗰邊讀書，佢哋中國人係唔興租樓嘅，係興自己買樓嘅，甚至乎係成家可能攞埋個澳洲籍啦，過唔過去生活就一件事啊，攞咗個籍先咁樣，咁你有籍，咁你不如買埋樓啦。通常都係嗰啲中層以上嗰班揾到錢嘅國內人會係咁樣做啦。咁香港啊更加啦嚇，咁啊再加上就係銀行。銀行咧，其實嗰個貸款咧，早幾年咧 ，even 係外地嘅投資者咧，都按到超過七成嘅。咁啊，有啲就慢慢收緊啦，有啲講緊係而家都去到五成啊、六成啊，都會有嘅。咁而最近咧就有個少少嘅逆轉啊，就係淨係上年啊，澳洲嘅樓市。如果淨係計悉尼咧，我哋講翻啲大城市啦。悉尼跌咗 10%， 墨爾本就跌咗 7%。咁呢個係一個 global， 即係計曬佢成個城市嗰條數啦。個別有啲供應好大嘅區域，例如係中國人最中意買嘅屋仔嚇，因為大部分咧真係老實講，我都上堂同啲同學仔講過，如果你要投資澳洲，早幾年嘅話咧，買屋仔有地嘅先有得玩嘅，咁啊香港人就好多時會去展銷會睇，就會買 apartment 咧，仲要睇你買邊區啦。其實供應量最多，無論係屋仔或者係
apartment 都好咧，最多係西北區嗰邊係差唔多係一個供應極多嘅地方嚟嘅。如果個別嘅屋仔嚟講咧，西北區嘅 Box Hill 咧，淨係上年差不多最多係跌咗41.几%嘅。咁如果 apartment 咧都跌咗成21%嘅。咁都幾勁㗎，其實。咁如果你 even 係話墨爾本嗰邊咧都係差嘅，咁呢個留翻詳細嘅 data 下一集先同你講一講啦。當其時五年前咧，我個朋友都話：喂，買啦，呢邊買樓啦，買就贏㗎啦，買就贏㗎啦咁樣。佢冇點你嘅，因為講緊係呢個過往佢哋嘅 experience 係咁樣樣。咁但係我唔鼓勵啲人買大阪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話佢太過依靠旅遊業，旅行嘅人士去蘭波森齋橋道頓崛，究竟 support 到咧？萬一好似而家澳洲嘅情況咁樣樣，突然間國家要打貿易戰啦，收水啦。簽證開緊咗啦，即係冇咁容易批到旅遊簽證俾你啦。你旅遊簽證都去唔到，你去乜鬼嗰度買樓？去乜鬼嗰度旅遊呢？你淨係靠曬單一嘅投資嘅 factor 嚟去落一個投資決定咧，係非常非常危險嘅。睇嘅話就要睇成個 global， 同埋再睇埋內裏嘅經濟，再睇埋佢嘅供應，睇埋佢當地嘅人嘅消費能力、銀行貸款嘅額度，各方面綜合咧，先至可以做到個投資決定嘅。咁仲要講埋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話佢嗰個貨幣啊。貨幣嚟講咧，因為而家澳洲咧，佢個經濟開始下行，理論上咧。美金都弱㗎啦，話加息又加唔到息。照計澳紙啊、紐紙啊呢啲叫避險貨幣，亦都係啲商品貨幣啦。美金弱佢應該升，佢都跌。咁你諗下佢幾弱啊？即係佢講緊上年淨係澳紙咧，都差不多對美金都跌咗10%。咁啊幾誇張㗎，其實即係呢條數嚟講。咁有機會澳紙而家如果對港紙嚟講，大概5.2几度啦，我而家拍緊條片嘅時間就係、是有機會係再跌嘅，即係有機會澳洲政府嗰邊係會再減息嘅。咁再減息，但係佢亦都個樓市去到一個水位，係啲國內嘅人暫時未 support 到嘅時候，佢又會唔會放寬到嗰個貸款，令到嗰個樓市會振興翻咧？咁我相信亦都未得咯。今集個內容會比較亂啲可以咁講，即係或者多啲 information。我下集咧會講翻一個結論性啲嘅嚇，你哋最中意聽結論，講咁多把鬼咩？講翻俾我聽，究竟而家點先咁樣？下集再詳細少少，根據翻今集嘅 data 同埋下集嘅嗰啲補充嘅 data， 再俾翻一個結論你，究竟而家澳洲點睇咧？我要諗嘅話，而家諗唔諗得過咧？咁樣咁啊，如果想問問題嘅話，就喺下邊度問啦。我有啲班嚟緊，咁都會係有會講到啲外地樓，又甚至乎係詳細少少講澳洲樓嘅。咁你 click 下下邊條 link 睇下會唔會見到啦。中意呢個話題嘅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咁啊 subscribe 下我哋嘅頻道，因為都你哋多啲人睇，多啲人 subscribe 我。先至有心機繼續拍啦，老實講，咁啊，係咁多先，今日講住咁多，拜拜。